OK，又嚟，好，又嚟啦。各位好啊，各位好，又係我同阿 Mike 美國房地產論天下，論下天下咁啊，係我哋繼續啦。咁我哋上幾會又講咗啲理論或者觀點啦，係咩開源節流啊？有樣嘢我哋 touch on 咗幾次嘅，成日都話嗰個可以開一集。咁嗰樣嘢係咩咧？我哋就係呢一個吸引力法則。manifestation 啊，即係吸引力法則係咩嚟㗎啦，Mike？佢係一個好似指路明燈咁嘅嘢啊！佢會帶住我一路向前行。要講到吸引力法則，對於我自己嘅經驗、我嘅經歷呢，都好多嘢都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慢慢一一拆解，大家對於吸引力法則嘅一啲唔同嘅觀點同埋睇法。係啊，係睇法，係一個概念，係一個 mindset 嚟㗎嘛，係嘛？中國人有句講咩呢？你諗嗰樣嘢就會有，類似咁樣。好似心想事成咁樣啦。類似咁樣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你諗咩呢？好簡單啦。有時買車啊，譬如啱啱買咗部 Toyota Camry 咁樣嚇，跟住唔知點解你一出街呢，就見到周街都係 Toyota Camry。係。有冇呢個現象啊？有。類似就係咁樣啦，因為你個心諗住嗰樣嘢啦嘛。係。咁你周圍呢，就會見到嗰樣嘢咯。咁吸引力法則就係你想要啲咩，你要從自己開始去諗呢樣嘢先，相信呢樣嘢先係嘛？係。咁呢就會行出街呢，就好似好多嗰樣嘢就會走埋嚟咁樣啊。係，冇錯。咁當然你唔可以話啲咩，我瞓覺喺度諗，我聽朝中六合彩咁樣，日日諗中六合彩咁，你都要去買嘅係嘛？係，你都要去買，都要有個行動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咁買嗰個，我唔覺得有人走去買六合彩諗住唔中噶咯，係嘛？係，冇錯。去買嗰個都係諗住中先去買噶。係，但係點解又會唔中呢？係嘛？咁諗過中嗰個又有機會中噶嘛？係咪先？中嗰個一定係諗住中佢先買啦，咁但係好多唔中嘅都係諗住佢會有機會中嘅，不過佢哋首先係相信先啊，係相信先啦。咁即係平時我哋做嘢，無論打工升職加薪，做生意乜都好，都係每一日起身。你睇Tony Robbins 嚇，大家唔知 Tony Robbins 知唔知邊個啦？其實好多嗰啲叫咩 life coach 啊 business coach 都有講呢樣嘢噶嘛。人生導師啊嘛。係啦，你嗰日起身，你諗住自己想做乜嘢，就由嗰度開始咯。你問我吸引力法則。同埋呢，而家你啱啱提到 Tony Robbins 啦，其實都睇咗廿幾年噶啦，佢真係唔經唔覺講咗好耐。而我知道呢，有好多人佢哋對於呢一啲嘅人生導師或者佢哋嘅課程啊，或者個理念呢，有啲人會好鄙視啊！我唔知你有冇遇到過呢一啲人呢？即係佢哋會嘲笑，即係我頭先佢哋好似洗腦咁樣。係有一啲人呢，我知道佢哋係會好 against 呢一樣嘢啦。咁但係我哋都有強調過一樣嘢，就係你要有改變啦，要有行動啦。你有冇上過呢一啲嘅人生課程啊？我上過 Tony Robbins Andy， 你啊？我有上過一個，我唔記得咗個名，但係又係類似㗎啦，即係佢會同你解拆返人點解會憤怒啊，點解會唔開心啊，有啲咩響個底啊，咁佢會嗌你，譬如會整到你喊啊，或者叫你主動 call 一個你好耐冇聯絡嘅人，你想同佢講一啲嘢。嗰個我未試過喎。嗰啲你未試過。OK， 嗰啲我有試過。你話先撇開有冇作用先嗰一忽呢，我覺得起碼佢令我做咗一啲改變咯 ，step out 咗自己 comfort zone 咯。咁我覺得即係呢一啲嘅改變呢，其實會有 benefit 嘅。當然啦，唔信就冇嘢好講啦。但係我會覺得嗰一啲嘅對於吸引力法則係一樣真係好難 describe，但係我會認為存在嘅一個力量。
係。我覺得係一個好神秘嘅存在嚟嘅，對於我嚟講。咁大概就係、即係你諗乜嘢你總之你想做咩你就要自己去諗住呢樣嘢先，然後好鍥而不捨地去追求呢件事。咁呢，如果你每日做呢樣嘢呢，你身邊嘅嘢呢就唔多唔少呢，就間接地唔間接地就會有啲路俾你行出嚟啊。打個比喻，你係中意做譬如銷售咁樣嚟計啦，咁、你好自然咪會想去挑戰賣唔同嘅產品咯。咁而響你挑戰緊你自己嗰個銷售嘅技巧嘅時候，咁你一路挑戰，你咪會有個進步咯。而你因為中意而選擇咗嗰條道路，咁其實你嘅表現，因為嗰一份嘅熱誠，其實其他人係會感染到，會感受到噶嘛。咁佢哋好自然咪會嚟幫你一把咯。你咪會有機會再繼續向上發展咯。而嗰一啲嘅出現嘅人，喺你做呢一個動作嘅時候，一路向上去到追做更加好嘅同時，咁呢一啲環境咪會造就到呢啲人嘅出現咯。咁所以我哋之前都有講過，就係話如果你唔相信或者你唔夠膽嘗試嘅話，譬如創業啊，或者做自己喜歡做嘅嘢啦，咁個意思就係咁樣咯。你如果唔去到開始做，去到 create 嗰個吸引力法則嘅嗰個轉輪啦，我會認為叫做咁，佢一定唔會勃得起噶嘛，因為你冇開始嗰個 start 啊嘛。但係如果你開始咗，咁人哋見到你又有付出，你又再去試，咁你一路碰到唔同嘅人，咁嗰個輪先至會開噶嘛。因為你都知啦，有陣時有啲人或者事，可能係你而家碰到，可能而家呢一刻係唔好，但係 turn out 可能1年2年之後先至 pay off 噶嘛。有好多事嘅，有好多嘢，啱啱先？咁具體啲嚟講就係話，你好似隱形見到有啲嘢喺度 flow 緊，但係呢，係 feel 到 energy 咯，我覺得係好似有啲能量咁樣嘅。你要有嘢 start 咗啦，咁因為當你一 start 嘅話呢，你自不然就會碰到唔同嘅事情，就會向嗰邊走噶啦。係啦，好自然噶嘛。係嗰個思想、情緒同埋行動啦。首先係 mindset 同埋個自己個 emotion 跟住去做，跟住就會吸引。又再講過啦，冇如果只有結果啫嘛，你要做先有結果啊！你如果唔做，你如果嘅話，咁係冇進步啦。係咪先？你有個目標譬如話我要做好出色嘅地產經紀，我一年要做100單嘅咁樣。咁我要向住嗰個方向去走，咁我先會。我做到第一單先會有第二單，第二單先會有第5單，類似咁樣，即係要一步一腳印啊！我哋叫做要做咗踏出第一步先，你唔好理佢。第一步通常都係錯或者唔知自己做緊咩，一定係難。但係你錯咗之後呢，咁你又會知道下一步應該點做。但係你唔行嗰第一步係冇可能噶嘛所以係呢個思想情緒啦，要 emotion， 要同埋個行動啊，要好鍥而不捨地。去追求啲夢想嚇，咁你有啲咩方法嘅呢？Mike 有啲咩方法去吸引力法則我試過有嗰啲vision board 啦，我哋做地產做生意嗰啲好多都會做 sales 嗰啲都會。每年有個 retreat year end， 咁整個 vision board， 下年我要做乜嘢，將你想要嘅嘢擺上去。係啊。譬如我要同家人去馬爾代夫，我今日睇咗阿陀哥馬爾代夫，我未去過，你去過啦。去馬爾代夫，咁咪整幅馬爾代夫嘅相咁樣擺上去個 vision board 度，咁樣就可以visualize 啦嚇，你可以 visualize 佢，咁就可以。都係能量啦，咁你見到有能量又 fit 翻俾你，咁你每日睇住嗰個嘢我今日好似我今朝咁同你講咗啦，今朝無端端嘥咗2個鐘頭個租客突然間 cancel， 係咪先？咁
咁都係咁 bad day 梗會有噶嘛，係唔會話有咗我信吸引力法則呢，我就咩都會信晒，又唔係咁嘅意思。OK，但係從住一個方向去做嘅。打個譬如我嗰日同另外一個朋友講話，呢個 related to set goal 噶，遲啲可以又講一集啊，點樣 set goal？我而家我都仲研究緊啦，我叫做清晰啲啦嚇。咁你 set goal 好簡單，你想譬如話你中意食雪糕，OK？咁啊出面落大雪，OK？你中意食雪糕，咁你中意食就要去食噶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就唔食喺屋企嚇。不過而家有 Uber 嗰啲唔好講嗰啲啦嚇，你要自己去買，如果咪就唔食啦。咁如果你要自己去買，第一步就要出去開車鏟雪嚇。係咪先？但係你仲諗住食雪糕噶嘛？所以鏟雪嗰陣時，跟住又好快又過咗啦嚇。咁鏟完雪啦，架車開啦，跟住紅燈喎，咁啊又等下啦，又卡住咗，咁等下有冇等到綠燈？咁又去啦，去咗又唔記得間紅燈喎，我諗住食雪糕啊嘛。第二間紅燈又嚟，又如是這樣，都係諗住食雪糕。跟住去到食雪糕，我買到雪糕，我之前嗰啲完全唔記得晒。唔多唔少睇翻轉頭，好似我哋創業嘅辛苦啊，或者有小朋友嗰段辛苦啊，冇教訓嗰啲，一過咗就唔記得啦。因為你做嗰陣時，你有個大啲嘅目標去做啊嘛。咁啊變咗可以有多啲能量去遇到啲不如意嘅事啊，因為你向住個大目標去做你想做到嗰樣嘢，咁佢就會俾機會你做到噶啦嚇。係。咁除咗 Vision Board，你有冇做啲乜嘢實踐嘅方法？係啊。OK，我係比較視像化嘅人嚟嘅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用PPT 嘅方法。因為同埋 framework 嘅方法咧，去到諗嘢嘅點樣去到實踐呢？其實去到最根本就係話，你頭先所講要鍥而不捨嘅嗰個精神去到做，聽起上嚟呢會有少少好似夾硬或者要強迫自己嘅嗰種感覺啊，即係有少少要推自己。OK，而我自己想去到表達嘅呢，就係話嗰個吸引力法則呢，如果我哋順住個自然咁樣去順推，佢會係好順咁樣地發生。個意思呢，再具體啲講，打個譬如，上次我哋有提到就係話唔同嘅時段，我哋會有唔同嘅 budgeting。係。咁我哋譬如話，我哋有一個目標，譬如話係想去創業，咁所以我哋要儲一個資金。咁喺嗰一段嘅時間，喺儲嗰個發財大計資金之前，咁你梗係一定要諗節衣縮食啊，或者譬如話要 cut budget 同父母一齊住，要 leverage 其他人夾份。咁你其實每一個雖然好似係話要節流，好似話要辛苦自己或者咩，但係其實所有嘢都係 add up to 去到成就一件大事而去做噶嘛。咁其實嗰一啲嘅事情係好有意義嘅。當然啦，冇人會中意由一個舒適嘅環境跳去唔舒適噶嘛，即係冇人會中意咁樣噶啦。當然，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咁多人都會講跳出個 comfort zone，其實某程度上嘅意思就係話點樣去到實踐嗰個吸引力法則，就係當你每一件嘅小事加起嚟都係為咗一件大事而去做嘅話呢，咁嗰個我認為個法力就開始叫做儲夠嗰啲 element 啦，可以開始行啦。因為每一樣嘅諗法都係為咗嗰一件事去到出發啊嘛。咁我認為用咗咁樣嘅一個態度去到面對所有嘢嘅時候呢，就會嚟得比較容易一啲，唔需要夾硬咯。因為你係 enjoy 而去做，而唔係話我知道嗰個 formula 係咁，所以我為咗配合個 formula 而去做。咁樣嘅話呢，未必 work 㗎喎。有陣時係要 natural 嗰隻呢，嗰個 flow 先嚟㗎喎。就係咁啦，我嘅實踐方法就係咁樣樣。咁咪逼自己咁樣，即係要
一步一步行出嚟咯。咁我覺得你啱，我贊成你要有好多小事發生，然後同一件大事去做，然後小事發生，嗰啲小事夾埋呢，就變咗一個好大嘅 step 咯，係咪？可以。係啊，因為好似係犧牲，但係其實又唔可以算係犧牲啊。咁你 plan 咗要做生意，咁你咪唔自己住咯，咪搬同爹哋媽咪一齊住，去 cut 翻個 budget 咯。咁 cut 咗嗰啲錢，唔係攞嚟吃喝玩樂咯。你係可以，但係你知道，譬如話，我個 plan 啊，各樣嘢5年後先講啦。咁咪呢5年係要犧牲啲㗎，但係即係。咁你話個 balance 都唔一定每一秒每一刻都 balance 自己嘅嗰個享受為 priority 噶嘛？你嗰個 balance 可以講緊係5年 balance 或者10年 balance 噶嘛？咁變咗，you know？咁我哋講下我哋自己嘅經驗啊。咁我哋成日都講吸引力法則，有啲咩經驗可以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下？點樣你覺得吸引力法則幫咗你事業上或者生意上嘅嘢呢？ Well 嗱，如果呢一度呢，就真係一匹布咁長啦，咁啊大家係要坐穩喎，OK？咁對於係啦，嗱對於我自己嚟講呢，吸引力法則可以話係一路陪伴住嘅我個成長啊。正如我一開始上一集有講過啦，咁我本身20歲就創業，咁係因為一個興趣就做呢一個手機嘅配件啊，各樣嘢噶嘛。就係因為開始咗呢一樣嘢，我就有機會去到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鋪頭，去到同唔同嘅人去到推銷，咁我好自然咪識到好多志同道合咯。近朱者赤啊 Exactly， 咁就係因為咁樣嘅一個我自己，因為一樣嘢主動去做一啲冇報酬、冇 guarantee、乜都冇嘅情況底下，我主動去到 approach 其他人關於我嘅呢一個興趣，周圍 show 俾人睇啲嘢，同人分享我呢一啲嘅產品，因為我覺得好 cool。就係因為呢一啲嘅付出，我就識到一位黑人嘅朋友。咁佢見到我嘅產品之後呢，佢又好中意啦，又幫襯我啦。咁跟住唔係，佢個名呢 shout out Asid Henley。我聽過個名。佢就俾咗個機會我，就教我同埋帶我點樣去到同電信公司。去到攞自己個鋪位，去到賣電話，去到賣月費嘅嗰種開鋪頭。咁呢一切每一段嘅生意裏面呢，我自己見到嘅就係所有你種落嘅 connection， 只要你係 genuine 響嗰一個 relationship 上邊，好自然呢，有啲化學作用呢，就會有啲嘢發生㗎啦。跟隨住呢一個吸引力法則嘅步伐呢，就可以令到我自己好多方面一步一步都會係越嚟越好咯，有改善咯。尤其是響生意上面呢，因為每一次其實都係一個 connection 嚟㗎嘛。係個 network 係好重要啦，我覺得做生意嚟講。咁你頭先你講我有分享下我嘅，好似我做地產咁樣初頭考牌，我仲打緊工啊嗰陣時，我點做啊？真係唔知點做啊！就係咁咪成日諗住自己做到，跟住出去咪見到人咪講咯，好乞人憎啊咁啊，類似咪我做生意啊，我做賣地產，有咩需要幫我忙啊嚇？咁做到我早幾年咪開始想做多啲 commercial 嘅商業地產。咁我同你又一樣，我去到出去嗰啲networking event 啊，咁見到邊個就同人哋講，有啲咩幫手同我講下 commercial 嘅嘢，我可以幫你手啊。咁其實而家我都係你頭先都講係唔係講賺錢啊，係幫手啊。actually 而家呢個時刻呢，我而家做緊幾單，有2單呢。我今朝啱啱先去老虎堂啊 Tiger Sugar 北邊嗰間，影啲相，因為有個客睇，但係冇水嘅嗰單嘢係，意思係佢
佢都唔係賣生意出嚟，直頭唔俾錢 take over 個 list， 咁有咩錢咧？但係都係想幫佢做好佢。咁你幫人幫咗，你有熱誠去幫人哋，人哋覺得你幫到佢，咁佢就會同人哋講啊嘛。譬如佢攞咗個鋪位翻嚟做生意好正，哇！點樣揾到個鋪位？Andy 幫我揾嘅，咁樣就係嗰啲吸引力法則，即係周圍同人哋講話我做緊呢樣嘢，我想幫你手，但係其實又唔想唔係講自己唔專業啊，即係只不過係少做啲啦，咁樣講啦，係嘛？咁樣做下就有堆客咁樣嚟噶咯。但係我即係我要同自己講，我係做 commercial， 跟住我同人哋講我係做 commercial， 有咩幫到手同我講。我嘅經驗就係咁樣咯，即係要自己相信，跟住走去同人哋講我做緊呢樣嘢，亦都係另外有個 concept 就係、好似係 become first， 即係你未做到樣嗰陣時咧，你要做咗嗰個思維個人個狀態先，即係好似你做電話嗰時，你搞下，跟住你或者係好似嗰啲叫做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咁樣啦。係啦，但係又唔係即係你要似嗱，但係反而你要個起場似啊嘛，好似我哋講咁我邀請你幫我拍阿咪又拍啲短片啦，去上個 media school， 咁我嗰日揾佢傾有間屋諗住賣，跟住叫佢幫我拍啲嘢啊嘛，咁我 show 咗一個 example 俾佢睇 ，Eric 喺夏威夷嗰個，咁基本上人哋嗰個磁場行出嚟就係、你就話佢就係賣自己，佢行出嚟唔係賣間屋，佢行出嚟就係、哇點解個係勢都喺晒度啦，所以我要做到嗰個樣先可以買到嗰啲嘢啦嚇，咁啊。嗱呢度呢，我覺得就涉及兩樣嘢嘅。咁 going back to 你頭先話嗰個方法，響你理解我頭先所講嘅方法，就係你要自己出去 out there，去到話俾人聽你做，咁你先有機會同人 make 到 connection。咁呢個當然啦，嗰個 offer 我想幫你，嗰個 motive 係因為我想做 commercial real estate，所以我必須要有好大量嘅經驗，而我點樣可以短時間內攞到大量嘅經驗，就係不計成本咁樣去到幫更多有需要嘅人，等我可以攞到經驗為一個目標，而呢一個目標呢一點火先至係我覺得最真誠、最真摯嘅嗰一點火係點得着嘅咯。你明我意思嘛？即係如果你係譬如為咗嗱，即係個意思其實講到底，你介紹我睇呢一個破地獄，我睇咗啦，我仲未，你咪仲未？唔緊要。如果我哋嗰個 idea 就淨係諗住話，我要做 commercial real estate，因為我知嗰度賺錢，咁所以我想轉入去做，而即係嗰個 mindset 就係話我出去 out there， 我就係想做多幾單，而家就開始揾多啲錢。同個 mindset 係話，我而家係想嚟學多啲嘢，所以我真係 genuinely， 我 offer 啲人有咩幫到手都同我講聲，我幫你睇睇，做到做唔到唔緊要。咁成個 mindset 做落咪做得 happy 好多咯。但係如果係諗住話commercial real estate 好玩，我出嚟呢就係希望揾生意，就係希望即刻可以揾到錢呢。咁一揾唔到個人咪氣餒得好緊要咯。係啦，咁你咪冇。咁你咪為咩啫？係啦，咁我認為吸引力法則要明白就係點樣開啟佢嗰條鎖匙呢。我認為嗰個實踐方法要 make sure 咯。因為如果嗰個底層邏輯唔啱嘅話呢，其實你話我 follow 個 step 啦，去咁樣嘅話呢，如果個開波錯咗呢，係佢唔會喐嘅咯。咁啊，再擺多一次從頭 ，OK。咁之前嗰幾集有講過啦，做好樣嘢先啊嘛，唔係揾錢啊嘛。Steve Jobs 都唔係為咗揾錢，Steve Jobs 係個 better user experience 係咪先？係。你係做好樣嘢先。咁我當初諗住轉 commercial real estate， 錢呢樣嘢都有喺裡面嘅。係。但係其實呢，你去到個錢之前呢，有好多係冇錢嘅，所以個思維係。雖然係錢係有喺裏面嘅，但係
想做呢樣嘢呢，我就要將個 mindset 改啦。我要做好呢樣嘢，我要幫到人哋解決到問題啊嘛，就得啦嘛。咁我咪出去幫人哋解決多啲問題咯。錢嗰度而家我都唔會睇佢，好似今朝個都同你講咗係冇水嘅，但係冇問題。咁做到幫到，咁啊遲啲做得好做得大啲嗰陣時，就點樣都會有啲錢噶啦，又唔會再 measure 佢㗎啦。係因為你或者咁講，你 solve 到個 problem，即係眯埋眼都 solve 到嘅話，佢就會變咗個 ability 嘅話，有 value 啦嘛，就變咗 value 噶啦嘛。咁有咗個 value，其實點會冇錢啫？都係嗰句啦，心態問題啫。你可以 fake 嘅，成個程序其實嗰個吸引力法則，如果我哋客觀啲就吸睇，引唔到啦，因為 fake 人哋 feel 到噶嘛。係冇錯。你可以盡量 fake，跟住 fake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啦。但係真係嗰個底層邏輯，我覺得要如果揦得緊呢，成功快啲；揦得唔緊呢，都唔緊要，慢慢嚟。OK，因為我知好難嘅，因為聽起上嚟其實好類似啊嘛。但係其實係真係好大分別啊嘛。呢樣嘢大家睇下思考下啦。我都喺度咀嚼緊嘅，成日都係，因為唔係咁容易嘅，真係。咁我有包拗頸咧，點你？好似好洗腦喎嚇，鄧生，Mike，係咪好洗腦啊？乜嘢好洗腦啊？呢件成個吸引力法則就係洗腦，洗緊我腦啊！你可以咁講嘅，但係如果拆翻開，我比較中意第三身嘅一個角度去睇嘢啦，就係聽眾信唔信吸引力法則都好，都係一個你自己嘅一個睇法同埋見解，你自己嘅支持，咁都可以係一個洗腦嚟㗎嘛。我睇法係一個選擇嚟㗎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咁你與其都要諗一啊樣嘢嘅，咁係諗去美好啲啊！好似頭先講啦，買六合彩你冇理由走去買六合彩，我唔中嘅，點解買啲六合彩啫？唔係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如果有得選擇嘅，你選擇個目標係大啲 meaningful 啲。咁你話洗腦，咁我可以洗你另外邊腦嘢，我可以同你講，你諗乜嘢都唔得嘅，唔好做。係啊，咁都係洗腦一做。係啊，咪就係咯。但係你要選擇如果你選擇呢邊同呢邊，每樣嘢都有兩邊，你咪揀一邊咯。咁你揀自己做到啊，我好勁啊，好靚仔啊，就我今日唔得，我一定做唔到啊，咁樣就由你開始啦，就由你開始嘅啫，就諗多啲啦，都係要其實係真係由你開始嘅，因為冇人開始撩起一啲嘢咧，係冇嘢撩，冇嘢即係冇嘢喐噶嘛，就係咁咯。同埋亦都有陣時，另外一個難處就係之前有講過人生導致嗰啲乜嘢啦。另外一個難處就係我哋有陣時太過呢，我哋恐懼去同人哋傾自己嘅思維，我覺得咁其實又好難嘅，有陣時你揀錯對象傾嘅個效果未必好，類似咁樣。但係我覺得你話吸引力法則啊，係咪要揾嗰班人係諗緊同一樣嘢嘅？咁樣咪又會個 effect 又會大多啲咯。呢樣嘢係真係冇辦法㗎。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啊嘛。俗語又話。係真係物以類聚，物以類聚係物以類聚啦。咁你喺啲我成日都講㗎，有陣時種族歧視呢個議題咧就好複雜㗎。但我有陣時我睇嘅咧就係某一啲人，因為佢哋嘅生活環境裡面，佢哋嘅背景就係俾佢哋睇到啲社會上比較冇咁好嘢，負面啦嚇，兇殺啊、賣毒啊、槍擊啊、咩都好啦。喂，但係冇辦法㗎喎。如果我由細到大我見到嗰啲嘢，我就識嗰啲嘢㗎啦。同埋某一個美國都有好多人嘅目標條咁大嘅，佢哋喺嗰度大就喺嗰度出唔到去㗎咯。咁就見到嗰啲嘢係咪先？咁你同一時間你點樣講呢？咁你去譬如你讀大學，你讀哈佛同斯語煲大又唔同啦，因為
嗰啲人諗嘅嘢、睇啲嘢嘅經驗唔同啊嘛，咁咪變咗好似你嘅融入去所嘅經驗又唔同咯，係嘛？即係人物以類聚啦嚇，要揀。佢話你英文有句咩啊？You're average of 6 people, 5 people you hang out with。係。即係唔係話唔好同其他啲人 hang out，但係譬如你要做電話嘅，咁當然咁揾電話啲人 hang out。我做地產就係揾翻嗰啲地產嘅人 hang out 噶嘛，係咪先？就唔做地產嗰啲又冇錯嘅，唔係冇分等級嘅，只不過我要去群嗰啲人去做嗰件事。係，如果要簡單啲啦，唔好咁凝重去到講學你話齋，你群咩人玩，咁咪就係因為 base on 你嗰個興趣啦。情況呢，我認為就係可能我哋比較着重 entrepreneurship 啦，所以我哋幾時都係講好似係 between 打工同埋創業嗰個身份走來走去，係咪先？好多人會覺得好辛苦，就係因為佢哋通常呢就係返嗰份工就唔中意嗰份工，但係佢 weekend 去做嗰樣嘢就係佢超級興趣嘅嘢。佢係最開心嘅，基本上每個禮拜返工嗰5日呢，就係為咗嗰2日可以去玩whatever 啦。你中意係遙控車好，你中意行山，你做咩都好，佢哋會有呢一個將自己 fix 死咗喺呢一個框框裡面。如果譬如 apply 我哋嘅 belief 就係吸引力法則呢。我哋通常會諗就係你應該 OK， 如果你譬如中意行山嘅 weekend 嘅，咁就應該喺嗰一度，譬如行山嘅 gear 或者行山嘅片或者行山周圍嘅嘢呢，去到巡一片，睇下揾唔揾到一個商機係中意嘅，就喺嗰度呢，就去到發展，然之後利用吸引力法則呢，去到幫你完成你呢一個高啦，因為我哋又 loop 翻 back 佢上一集開完節流點樣係啦，點樣去到嗰度啦？用吸引力法則去做啲自己喜歡做嘅嘢，係啦。OK， 咁我見到呢一個 trap 啦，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 idea 可以大家諗一諗啦。即係如果係9 to 5嘅。咁而其次一樣嘢就係帶翻去你頭先所講嘅，你中意物以類聚要群嗰啲人啊嘛。咁如果你嗰個時間如果我哋任性啲嚟講，你嗰5日俾嗰份工困住咗，去做你唔中意做嘅嘢，你係咪少咗5日時間去接收更多你中意做嘢嘅嗰個信息嗰2日嗰啲？咁你咪永遠都進化唔到咯，你咪進步唔到，你進步唔到，你又唔夠膽咯，你唔夠膽，你咪唔會跳出嚟咯。因為你永遠覺得自己準備唔夠嘛，但係你又俾呢邊呢個9 to 5鎖住咗你，因為你冇呢個9 to 5咧，你又冇嗰個錢去到生活啊嘛。咁因為好多人唔肯sacrifice 去到為咗嗰個高啊嘛，咁咪永遠都好似扯住咗個人咯。因為你永遠好似你頭先嗰個 example 係嘛，又要賣樓，跟住但係又要返工，咁又要做取捨，又要諗點樣咁。咪就係好似喺嗰個 loop 嗰度呢，走唔到出嚟。係啊，要取捨啦。但係我都覺得如果你做緊份工，你又唔行得開住嘅，咁咪要辛苦啲咯。因為你冇可能做5日工，做2日自己嘢噶嘛。你最少做5日工，5日自己嘢啊。咁你其中嗰5日嘅3日就要諗下點樣做多啲嘢，同埋由犧牲嗰度嚟咁樣咯。要捨得啊嘛，要捨咗先得咯。我覺得你要 put in 先得咯。咁你可以，但係我有個朋友，你講呢樣嘢，頭先講話俾嗰個工罩住咗。我個朋友Howard 你都識啦。咁佢就同我講話：阿豪你做得咁辛苦做咩啫？你得閒出嚟去打下高爾夫球，咁識下嗰啲人即係唔同嘅人咁又巴倫晒自己睇個圈子有冇唔同。你話做
你又做商業地產，嗰啲人就可能有生意俾你做啦。你困喺個 office 度係冇噶嘛，咁有陣時你就係咁樣咯，就係要寫要有時間呢係最珍貴嘅，有時間去諗嘢，同埋有陣時其實有陣時唔多唔少我都覺得自己細個呢冇諗得咁多。如果細個再諗多啲，會唔會今時今日條路又唔同咗呢？係。即係我哋都算諗噶啦，我覺得我哋廿幾歲嗰陣時，但我哋又識得玩啊嘛。咁無悔嘅，睇翻轉頭。係都算係幾 balance 㗎，一路都有。但係如果我哋將冇玩嘅時候去擺咗落去生意事業上，都冇遇過有結果啦。而家係冇應該係咁啦。你擺幾多入去就出幾多嘢咯。冇得偷懶嘅。咁點解我哋要搞 podcast 要講呢啲嘢？咁其實咪就係如果有後生一批嘅聽到佢有呢一方面嘅諗法，咁咪幫到佢哋咯。再 share 下，大家諗下，要有時間揾時間出嚟去諗嘢，係好 valuable。係啦，要諗幾忙都要有時間出嚟諗下自己想點做，跟住要吸引力法則就係你要去做，跟住同周圍講你做到，同自己講你做到，做緊呢樣嘢，然後唔係計緊成本喎，你係為咗一件事去做。咁你去做，咁啊慢慢有好多細嘅元素黐埋一嚿咧，就變咗一個好大嘅突破咯嚇。係冇錯，每一件嘅小事呢，其實都係會加埋一齊呢，最終變咗一件大事嘅。就算小事係唔好嘅結果都好，因為你有一個唔好嘅結果，你下次咪有個好嘅結果咧。因為你知道上次賴嘅嘢，全部賴啦。咁因為呢，如果要講到好似唔知點解呢，我覺得好似講咩都一定要係有一個而家呢個世代呢，係要有個結果啊，先至會有人想聽或者中意聽啊。即係好似有啲嘢實質好似落袋啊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一個問題啦，因為一路喺度講話目標話咩要咩成功呢啲咁嘅字眼啦，唔好搞錯先，揾唔揾到錢，過唔過到活，同埋成唔成功呢？其實係唔係一條唔係同一條線嚟㗎嚇，唔係直接關係。係咁一定要明白到就係你可能話我中意做嘅嗰樣嘢，佢係有機會揾唔到大錢，或者揾唔到啲咩錢。要撻得起吸引力法則呢，嗰個元素裡面嘅一啲頭先我上述講過嘅 element 加埋一齊呢，就係去到起撈嗰壇嘢咯。係就係要等個輪轉。係啊，最終個結局係end up financially 唔關事嚇。嗱，因為 financially 呢，我想同大家講 financial 嘅 skill 呢，好多人都會話即係點解學校冇教啊？或者我哋好多人會認為一定要大家識啊。我就覺得呢，你一個人嘅 talent 天生出嚟嘅嗰個目的，或者你想做嘅事係一樣嘢。Financial education 呢係另外一樣嘢。我就認為 financial education 呢，大家響成長嘅路上呢，係都應該要副修埋呢一樣嘢嘅。呢一個吸引力法則對於每一樣嘢都有幫助，但係要同大家講分翻開呢。我哋仲有排講㗎嚇，咁你又會明白到你如果有嘢想做，佢未必會有錢，但係我都係會建議人做啦，係咪？因為你起碼自己開心咗先啊嘛，你努力過，咁一件事，咁然之後由嗰度你會唔會有機會揾到錢呢？就另外一件事，但係 at the same time，我哋又會同大家去到講好多關於投資嘅嘢，就係因為你有投資，你有嘢想做嘅時候，你就會 eventually 會有個更大嘅機會，因為你 financially successful 咗。所以呢度裡面好多信息啊嚇，到時慢慢講。咁頭先我哋有 touch on 過啦，有陣時我哋傾嗰樣嘢要揾啱人傾，咁我想各位觀眾有陣時呢啲又唔可以同我老豆傾，又唔可以同我阿媽傾，又唔可以同我老婆傾。如果你哋係真係冇人傾嘅咧，可以揾我哋傾啊！我哋都係傾過，我哋除咗我哋自己兩個傾啦，我哋出面又唔
接觸到唔同嘅人去傾先，慢慢繼續開竅啊！係，所以你哋大家冇地方傾啊，你同我哋傾，我又唔知你係乜水，我哋又咁遠係咪先？又安全啲啦，咁樣講啦。同埋我哋係好正面嘅，唔會俾啲好負面嘅嘢你嘅。咁啊，呢樣嘢都好重要嘅，因為有陣時講錯咗啲負面嗰啲就啲磁場就真係變咗啦嚇。我哋會 keep 住正面嗰啲磁場嚟傾嘅嚇。你哋大家記住下，諗下，用啲時間諗下自己想做乜嘢，吸引力法則點樣可以 9 to 5轉咗第二人出嚟，想揾人傾偈揾我哋就得啦嚇。因為都做過，我哋叫佢做過啦。我哋恃住自己行喺呢個江湖上面行走咗40幾年。咁啊，響未去到七老八十，唔記得咗之前行過嘅路之前呢，就而家我哋用我哋40幾歲人嘅一個經驗去到分享。先至聲明下，我哋都喺度做努力緊㗎，其實係冇，所以我哋唔係聖人，唔係話我哋好叻個人喺度教人。只不過我哋喺度 share 下大家嘅經驗，吹下水啫。OK，唔好咁啊，今集就係咁啦，吸引力法則。我朝朝起身都同自己講好靚仔嘅，所以我覺得都幾靚仔咁樣。OK 啊，咁啊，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，不過就下次先啦，因為時間嘅問題啊。follow 啊，再睇多啲我哋集數啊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